到咬路啊！呢個大叔咬路啊！心態都唔會同點到啊！一邊撞三邊咧，等下啦。餐餐食海鮮，死咩？係啊，應承嘅。好，做孖鋪。你做乜嘢啊？我可以殺你先嘅。啱好31。31啊62，長閒嚟到，大家坐落去咁高咁大，你哋輸嘅，我哋遠遠打贏，開嚟講。遠啲啦，